冇用，你講大話㗎，你唔知咩？啊！我隨時翻去都得，你買機票咯。唔係啊，買機票咧，睇有冇人跟我跟佢翻去啊嘛。佢你同阿係啊，睇曉術我話俾你聽，睇曉術咁咧有冇人翻去，我跟住佢翻去。係你問下爹哋，邊個啊？哦。哦。哦。係啊，睇係啊，睇曉術咁有冇人翻去，我話跟住佢翻去咯。係啊。哦。係啊，我跟住佢哋翻去咯。我邊個話人哋唔俾我翻啊？你又講，真係。你啲水搞得啦喂，食得啊？你喺度，我咪喺度住咯。你話你唔喺度，我咪喺嗰度住咯。唔使啊，你話你有時唔喺度啊，有時去邊度啊？你唔喺度，我咪喺度住咯。住到你翻嚟，我又翻嚟咯。哇！你咁快錄完啊？你幫我？係啊，食得啊。唔係，你去一個禮拜，你翻嚟，我咪住咗咧，想翻嚟咪翻嚟咯。係啊。